因為咧睇架撐咧可以睇到千門百眾，所以活動咧總共有2日嘅。今日嚟到第2日，咁我哋而家入場睇下佢有啲咩講啦。你頭先見到嘅咧，好似魔術師開箱咁樣咧，就係嚟緊睇 Global 喺2026年 Hilti 咧，到底有啲咩新產品咧會喺 Global 度出現啦。唔一定每一款都係香港有嘅，因為佢都會因應各地嘅需求啦、各地嘅使用習慣啦，去推出唔同嘅架撐。咁你見到可能會有啲釘槍啦，有一啲石屎腳啦，亦都有啲木鋸。咁到底會唔會喺香港出現咧？就拭目以待啦。咁呢個木圓鋸呢個係9寸機嚟嘅，咁啊喺香港會少啲見。咁但係咧呢種深度咧係可能好多師傅都想要，特別如果你架啲厚木方嘅時候咧，9寸機嘅深度咧可能會啱大家用。咁呢個重量有乜咁上下嘅？但係咧因為你圓鋸你通常都係壓住用嘛，咁所以咧就唔需要太擔心嗰個 power 或者重量問題。呢個你見到呢度係嘅9寸230，咁啊石碟，咁啊石屎腳，咁但係呢度攞去咧唔係好重嘅啫，咁當然你雙手啦。佢呢啲就緊固釘槍，咁但係香港未必好 common。咁佢最緊要咧，其實佢呢家嗰個 user friendly 嘅話咧，就係佢有埋呢啲架，因為最緊要其實係呢啲配件咧，可以配搭埋用咧。當你做啲司令咧，你可以向上壓，咁你嗰個勞損感啦，或者嗰個攰感覺咧係會冇咁強嘅。係啦，咁我諗呢啲係佢哋做設計工具最緊要就係到底點樣係舒服啲，因為真正從使用者嘅角度去諗係非常緊要嘅。睇完個發佈會，嚟緊睇到嘅工具咧，都係2026年會發佈嘅，一齊感受下工具有咩新科技帶到俾我哋啦。咁喺個地盤入邊咧，我哋其中一個最 heavy duty 嘅工作咧，就係鑽石屎啦，或者我哋叫 core 窿啦。因為咧最難鑽嘅東西就係石屎。咁佢咧，我哋依家見到佢哋 Hilti 咧出咗一啲鋰電池嘅版本啦。咁但係亦都最擔心或者以往最難克服咧，就係你鋰電池嘅款式點樣可以確保個能量傳輸到去呢一度係唔會損失太多咧？因為你用鋰電池，你嘅續航力會比有電線嘅會弱啊嘛，咁所以個力量嘅傳輸冇失去咁多咧，就變得非常緊要啦。咁佢做咗幾樣嘢嘅，第一啦就係佢依家個機箱入邊咧，全部換晒做電子。咁變相你去調校嗰個力度嘅時候咧，你入邊咧係唔再以前一個齒輪一個間距嘅力量調校，佢係一個電子版，非常密集，你可以因應唔同大細咧去校翻力度，從而咧令到機身咧入邊嘅結構係再精簡咗。關鍵嘅安全東西咧就係有呢個防扭手嘅設計，因為你石屎入邊咧好有機會會遇到鋼筋啦，或者攞其他材質喺度，主要鋼筋啦。咁當你去轉嘅時候咧，當呢個扭佢一碰到鋼筋咧，會喺瞬間咧係有一個改變嘅。如果你冇一啲防扭手嘅設計咧，你部機咧會即刻發，從而咧你嘅手咧係必然會受到損害。咁所以喺啲咁重型嘅 heavy duty 嘅 core 窿機入邊咧，係必須有呢個機制。咁呢個機制咧，佢入邊係如何體驗咧？就係當你部機轉落去嗰陣咧，如果你仲係控制得到部機咧，佢就會撻，就唔會扭咗出去嘅。咁但係如果你係失去咗 control，嗰部機也發咗出去咧，佢係會即刻停機嘅。等你嘅手腕咧係唔會受傷。佢 feel 到唔得，我控制到佢冇觸發嘅。冇嗰個掣仲喺度。好啦，咁我哋咧去開之前咧 set 到個場咧，開3樣嘢。第一，開着咗呢個吸塵機啦。咁跟住咧就呢度，跟住呢度，咁咧你就擰咗個掣落嚟就俾水落去啦。好，第3咧就正式開機 core 窿啦。咁你呢度撳着佢 ，OK， 咁你見到前面轉緊啦。其實佢呢個 water management 咧，就係想做到啲水可以冷卻嗰個鑽頭啦，同時溝埋嗰啲粉塵，即係我哋叫鑽漿啦。回收啲鑽漿 filter 完咧，再循環用翻去個鑽窿嗰度，咁就慳翻準備同埋清潔現場嘅時間，亦都可以照顧到職安健、防塵、防線，唔會一地一身都係鑽漿啦。咁除咗梳石屎之外咧，仲可以梳木嘅。佢 LED mon 咧，仲有紅燈啦、黃燈啦，街住你鑽窿嘅速度，成個 core 窿嘅過程咧簡單咗好多。咁你見啦，梳完之後咧，真係乾淨利落嘅。
睇咗咁多工具嘅新技術啦，我哋睇下測量科有啲咩新嘢先。咁我哋嚟到依家咧就係去到測量嗰部分啦。咁頭先都有示範過個全站儀嘅。咁其實喺測量嘅部分嚟講咧，我哋面對最大困難咧就係太過複雜，太過複雜啦。因為可能一部全站儀或者我哋平時用嘅平水儀咧有好多掣，咁變相咧操作起上嚟咧係有困難嘅。又或者當你換一啲新機嘅時候咧，嗰個操作方面有唔同嘅咧，就變相好尷尬，又或者難用咗。咁但係佢哋今次嘅 design 咧，第一個要點咧就係簡單，不論係頭先嘅全站儀啦，定係平水儀啦，其實都係得一個掣嘅啫，就係個電源開關，就冇過多複雜嘅操作喺度。咁第二咧就係頭先咧就講緊嗰個全站儀咧，佢哋係攞個塔斜嘅時候咧，唔需要哇有一個人喺度，一個人喺度，另一個人咧就自己喺度睇。其實咧佢就係一個人。你用一個平板咧可以操作佢，咁啊自動化做追蹤嘅。咁頭先亦都有示範，頭先定咗個位咧喺對面停車場30幾米嘅，佢都可以自己用嗰個平板咧去 control 捉到嗰個範圍。咁啊更加我覺得會比較 impress 或者大家最多用得着咧，可能會係呢一個平水儀。咁平水儀咧其實一樣嘅，你見到全部都係啦。因為你呢個當然呢個係全方位啦，我要撳幾多條線嘅，總之只有開機同埋閂機。咁佢個 control 喺邊度咧？就喺個 remote 嗰度啦。譬如依家呢部佢 pair 咗嘅，佢配搭咗呢一個，我諗都係業界第一個咧係有呢個自動腳架。咁我哋以呢條橫線為準啦。譬如我而家要度呢一度位嘅，去調整個高度嘅。譬如我而家突然間唔係呢個位先啦，咁我就撳多2下，咁佢自己就會升翻去。我而家需要呢個位置嘅。咁變相咧就唔需要2個人啦，因為平時咧我哋嘅腳架係冇一條架，即係有一條架人手噶嘛。咁變相咧一個人咧就攞住嗰個 remote，一個咧就叫佢喂上啲咁樣望住條線。咁即係2個人嘅嘢咧，就一個人攞住遙控咧就做得晒。咁呢個咧亦都會係非常精準，因為電子啊嘛。OK， 咁同埋咧最緊要就係佢一個 remote咧唔需要再分紅光、綠光。分幾廿款嘅，佢一款咧係可以 handle 晒綠光同埋紅光，係啦。架撐入邊咧係屬於一個比較貴嘅嘢，因為佢入邊嘅嘢要 Q 過，係要好精準嘅，所以佢入邊嘅東西就係好貴好貴。咁但係平時最大問題係咩？就係我擠低咗喺度，人行開咗咧，你個工地咁多人經過咧，實有人踢咗佢啊、跌咗佢啊，咁樣我哋見得最多咧就係人為跌壞嘅。咁啊頭先咧就做咗個好嘅示範，佢講到我哋機咧。Do Re Mi Fa 4邊咧都係有保護 ，on the top 咧都係一個保護嘅。咁變相咧頭先嘅示範成個機抌落去咧都係冇事嘅。佢再示範咧嗰個 leveling 咧係冇變到嘅。咁同埋頭先啦入邊佢有示範一個，即係將個入邊咧變咗一個雞蛋。咁佢呢啲綠色嘅材質咧就係佢平時用嚟做保護嘅一啲材質。佢頭先成個冚落去咧個雞蛋咧都係冇爛嘅，即係好似少林足球咁樣，佢真係可以頂得住嘅。咁呢個係我覺得非常好、非常緊要，因為平水儀實在唔平，亦都係好容易跌爛，因為太多人冇人睇住嗰個嘢啦。咁所以咧呢個亦都係喺佢最後一樣嘢咧，去做一個好嘅保護。除咗測量嘅傳統技術啦，呢種 3D scan 嘅嶄新技術咧，都開始應用喺工程管理上面。咁其實咧，我哋可以話呢個技術咧係我相信係工具界或者測量技術上咧，將來必然要走嘅方向嚟嘅。其實咧，你見到佢嗱，你見個場地咧冇乜設置嘢，咁佢就真係一個 3D scanning 嘅機，個機係一啲都唔複雜設計，得一個掣嘅啫，就係開閂機。咁咧全部咧都會用一個平板操作。咁個平板操作咧，你可以過嚟望一望。其實咧，你可以記錄咗成個場地。OK， 嗰個即時嘅狀況係點樣啦？咁你可以每日 update 啦，即係今日有一個，聽日影一個咧，你可以一個個 layer， 好似 Photoshop 咁一個個 layer 睇嗰個變化啦。OK， 更加恐怖嘅係咧，都唔可以恐怖，即係好犀利嘅就係，你可以 base on 呢個 3D scanning 咧，入邊咧可以直接做一啲測量嘅工作。我當度呢個櫃嘅高度，呢個櫃啊呢個嘅高度，咁你入邊咧，你可以點2個 point。佢就直接將呢個距離咧標咗出嚟嘅，因為咧我哋做一個 measuring 咧最緊要就係精準，咁所以你完咗事之後，不論你用手點樣 mark 啦，影幾多相咧，都必然有遺漏，亦都冇辦法將所有尺寸你都 mark 低晒。而呢一個咧你 scan 低咗之後咧，就可以利用佢入邊嘅 software 啦，去標晒所有嘅尺寸啦，你隨時去度啦都得嘅。
頭先個更加厲害咧，就係佢連埋平水咧都可以做得到。你好似呢個地下咁，佢做一個我哋叫自由屏咁樣嘅東西啦。咁佢頭先可以 point 到一啲 point 咧，就係邊一個位係比起你 point 嘅位係高咗定低咗，全部都有顯示嘅。咁嗰個量度嗰個精準度咧係非常之犀利。咁佢嗰個距離咧，佢頭先有話半徑係80米，即係你成個範圍咧係160米。當然佢 recommend 你咧 scan 咧就30米度做一個記錄，咁就會更加精準。咁當然你話呢啲東西話香港會唔會幾時用得着？未知之數，但係你必然就係我哋測量技術必然要走緊嘅方向，就係一步到位，將所有嘢精準記錄晒，依靠呢啲機器，而不再是人手。哇，係咁 mark。最後咧，我哋仲一齊 scan 咗張合照啦 ，3D 記錄埋，咁啊真係可以身高都 check 埋。咁跟住咧 Hilti 咧就同我哋做咗一個模擬 task，去咗室內一架貨車嗰度啦，試下咧我哋喺架貨車嗰度點齊入邊嘅工具，真係睇翻咧都覺得辛苦啊！呢個 task 咧就係想俾我哋模擬一下喺一架工程車入邊啦，要點齊翻入邊嗰啲架撐咧係有幾咁理氣啦，要管理得好咧係有幾咁麻煩。咁你想 check 下到底齊唔齊嘢啊？有冇爛啊？咁你就算咁整齊咧，整個表咧其實都係好麻煩嘅。即係呢個已經好整齊嘅 Excel 咁樣做咧，其實都係好麻煩，因為你啲嘢會擺到7個咁亂。咁咧佢頭先最後咧其實就係一個 sensor， 就係講嘅 Hilti 咧一個 system 咧可以一下 check 晒啲 status 同埋個數量。咁佢透過一啲喺工具上面嘅一啲 tag 啦，咁你可以 check 到你嘅 job site 入邊有幾多件工具喺度，去咗邊度啦，你出去做嘢嘅van 仔入邊有邊幾件工具啦，位置喺邊度啦，咁全部咧喺後台咧頭先有示範啊，喺個 GPS 啊地圖咧可以顯示晒出嚟，咁對於你去管理一個好龐大嘅工具數量咧係非常好嘅。咁呢個咧亦都喺後邊咧幫你慳咗好多錢，因為你每年去stock take 睇下你自己有幾多工具，就嘥好多時間啦，唔見咗架撐嘅成本亦都好高啦。當你做好呢樣嘢咧，你一個我哋叫做間接成本咧係節省咗好多嘅。而除咗工具嘅管理啦、耗材同埋配件嘅管理咧 ，Hilti 咧都有一套新嘅想法。呢套嘢咧喺歐洲咧已經試行緊㗎啦。咁啊，雖然睇工具啦，咁但係咧，我哋成為 Hilti 咧強在咧佢提供嘅一個 solution。咁 solution 咧就除咗用工具上嘅 solution 之外，就係包括你管理個工地嘅一個 solution。咁管理工地入邊咧一個最麻煩，我哋自己大丈夫都身同感受咧，就係耗材配件或者啲耗材嘅管理咧係非常痛苦嘅，螺絲啦、鋸片啦、轉嘴啦、五花八門、唔同 size 啦、唔同材質啦，用起上嚟冇咧，要再出去買咧係好麻煩。咁咧佢哋就依家做咗一個 system 咧，係幫唔同嘅客戶咧去做一種管理嘅。呢個老實講，我聽完咧自己都想要一部。咁啊，佢係講緊咧，譬如你可能你一個工地你要買好多配件，買好多消耗同唔同嘅五金箱買啊等等啦。咁你每個月咧翻去咧就 paperwork 一大沓，因為你牽涉到好多 invoice 啊嘛。咁但係咧佢依家係做緊一個訂閱咁嘅制度，即係譬如你每個月同佢定一個 budget， 即係當然大家傾啦，可能係一個1500蚊嘅 budget 每個月，就我嚟買消耗品嘅，買一啲轉嘴耗材，用唔晒留下個月用，用突咗最後年底埋單計數咧，仲會俾翻個 discount 你。咁對於你哋成年咧去計嗰個 budget 咧就好易計，亦都唔會怕突然間有一個月要用好多錢，下一個月咧就用少好多錢，去計個 budget 用得好痛苦。好啊，譬如我今日好犀利，我負責攞呢啲嘢咧係去做機場嗰個 project 嘅。譬如我要機場呢個 project， 咁咧就 OK 打開咗啦。打開咗之後咧，譬如我而家要攞我要啲 receipt 梳，跟住我要啲轉嘴。鋸片、吉碟咁樣攞啦，咁你攞嘅數量係跟應自己需要啦，一啲螺絲啦。好啦，攞完啦。
咁咧佢就會顯示咗我哋攞咗啲乜嘢走，咁佢就會將嗰個庫存咧 update 翻上去嗰個 system 嗰度。咁喺後邊嘅科文或者後面嘅 system 嘅同事咧就可以睇到佢自己嘅庫存仲有幾多剩。咁亦都可以搞個 function 咧，或者去展示咧，就係一個自動補貨嘅。你可以要求Hilti 話我總之至少要有幾多件喺度，最多有幾多件喺度。咁一當超過咗嗰條界線少個數目咧，Hilti 咧就會自己補貨幫你擠翻落去。咁你就唔怕因為冇配件冇耗材咧，你要停工。咁呢個咧係一個工地效率管理啦、配件管理啦，解決咗一個好多問題煩惱，亦都從埋喺 budget 嘅角度咧幫佢諗埋嘅方案。嗱，香港師傅咧最中意咧就睇工具箱嘅。咁啊，今日嚟到 Hilti 咧，就睇下佢哋即將新推出嘅 Pro Kit 咧有啲咩犀利嘅嘢咧，可以分享下俾大家睇下。你會見到咧，嗱，佢呢個咧一個非常好嘅設計咧，就係攞一把手單手咁樣解落，成個可以清走。OK。咁面上咧，你又唔需要一個咁樣解咯，咁樣攞咧就好麻煩，係咪 ？OK。咁另外一個好處咧就係你呢架車咧唔係淨係搬運，你喺一個工地或者一個裝修場嚟喺度用嘅時候咧，你可以將個零件嘅掛上去。OK。上面你繼續擠唔同嘅螺絲啊、戒指啊、轉嘴啊 ，K 啦 cut 啦。你下邊可以照打開攞你嘅架撐嘅，咁面上咧就非常方便。好啦，咁另外個流動性方面咧就係好擔心嗰架車咧好麻煩，即係呢架車好麻煩，好難攞走啊嘛。咁呢度咧好簡單嘅啫，睇住啦，師兄們，你一撳呢個解落，成組就擠低。呢架車咧，你變相其實就好薄，好易擠嘅啫。咁你再撳埋呢個掣。OK， 呢個把手係可以縮嘅，係啦，咁你變相好方便。好啦，到我做完嘢啦，平時架車掟埋一邊啊嘛，好嚟到呢度兩個扣翻最底個箱，扣實，拜拜。當然啦 ，Hilti 嘅手法工具系統 Pro Kit 咧，又點止得一些咁簡單呢？仲有好多個唔同嘅場景應用，等我一一同大家介紹一下。咁有櫃桶款咧，你見左邊、右邊都有呢個冚咧，係俾你 lock實。lock實呢度咧有個位嘅，你就可以鎖咗佢。咁啊，當然你想去工地最方便嘅，除咗嗰啲推車之外咧，就一定有呢啲平板車。咁啊，一定有得 lock 嘅，係啦。OK， 有得 lock 嘅。咁啊，唔驚架車俾人推咗去，你可以自己鎖定。好啦，呢啲有開窿款，咁佢呢度可以間咗你需要嘅 area， 係啦。咁另外咧就係有啲你中意自己 set up 一個車房，一個場地自己做嘢嘅，佢咧都會設計咗啲窩掹。你見到呢度，咁啲箱咧係可以扣上去嘅。咁面上咧你就喺個牆嗰度攞嘢啊，就好方便啦。好，咁另外咧，因為你嗰個工作空間用啊嘛，你嗰個充電器咧係可以一個咁樣掛上去，咁面上到尾咪咧，佢呢度一個可以插，好似拖板咁樣，另一個攞去叉就可以噶啦。工具箱啊、工具車啊，攞嚟攞去咧，好似損耗嘅。咁你見到佢呢度咧，其實所有 parts 咧都係有得換嘅，譬如個車轆啊，譬如嗰啲鎖定位啊，全部有問題咧，佢都有配件可以更換嘅。經過2日嘅展覽會啦，其實已經相當滿足噶啦。點知咧 Hilti 仲安排埋我哋入去首次開放嘅廠房啦，佢仲開咗好多位俾我哋做拍攝，咁當然唔好錯過啦。咁頭先入邊有一個試驗場，就係試嗰啲機咧，到底喺一個長時間運作下邊咧，有冇一啲one time 有冇改變啦，個效率咪 keep 得住啦，有冇 overheat 咁樣。咁你見到頭先咧，全部都係自動化嘅，嗰個機係佢哋自己研發，出面係買唔到嘅。呢啲咁嘅畫面咧，其實你坊間係影唔得到嘅，又或者你會知道咧有一啲工具牌子可能仲用緊人手試，佢哋全部用機器試嘅。咁咧就佢試嗰啲機咧，用啲機器設置咧，到底嗰把轉喺用晒有電嘅時候咧 ，one time 會唔會出現 overheat 啦？中間有冇啲 power 突然間唔夠啦？佢哋嗰個機咧係出面買唔到嘅，係自己研發做出嚟嘅。咁啊確保嗰啲機咧個 QC 係可以嘅。跟住咧我去咗睇電動工具嘅製作過程。呢個咧就拆開支炮仔，睇晒入面啲零件啦，同埋每一個零部件嘅製作過程。嗱，你要見到呢啲真係非常精細，我哋有啲叫 CNC 嘅機器啦。佢咧係將嗰條線咧cut 成一個 exactly 一定啱嘅長度啦，然後擠上去嗰個軸嗰度啦，咁令到佢可以通得到。
咁你見到嘅長度啦，全部都係因為工業化啊嘛，你一定係非常之準確。多餘嘅咧就會 cut 走，你會見到個盤嗰度多餘咧係掉咗出嚟嘅。咁啊確保咧係一定唔會錯。好啦，大家可能以前咧砌模型都有做，即係將啲軸咧要駁咗嗰條桿落去啊嘛。嗰個問題就係你用任何方法擠咧都有機會鬆啊，或者會甩啊爛。咁佢頭先咧用一個工業化一個加壓嘅方式咧，將佢兩個逼實咗佢，咁係好穩陣嘅。咁咪靠呢一種技術咧，將佢嗰個核心係做到好穩固。咁每一個步驟你見到我睇放大鏡喺度睇緊每樣嘢，確保係準確咧，就會擠翻落嗰個箱嗰度。咁亦都有啲雞蛋殼咧，揼後面咧擠得好啊，確保唔會搖晃啊、整污糟啊等等。咁啊個 QC 啦係好足夠。最後咧就去睇埋油壓轉嘴嘅製作工場啦，由原材料啦睇到嗰啲轉嘴成型，成個過程咧真係好治愈嘅。因為頭先嗰個水咧做一個比例咧，就因為嗰個轉嘴入咗個窿入邊有幾多空間俾嗰啲塵排出嚟咧，係會關乎到個轉嘴嘅效率嘅。咁你見到佢新咗轉嘴咧，入邊咧係有好多空間俾嗰啲碎排出嚟，變相效率係非常之高啦。另外咧，頭先呢度咧係一個製作一個轉嘴嘅過程，咁一個原材料啦加熱，咁你見到一個好自然嘅或者好似扭毛巾咁樣扭出嚟。咁佢確保個機器咧，每一次扭出嚟嗰個間距啦、力度啦、方位都係正確。轉嘴成型之後啦，就會經過呢個裝置冷卻定型。你見到呢個過程咧，真係好似古裝片鑄劍咁樣啊！跟住呢個裝置咧，就會喺個轉嘴頭嗰度啦，好精準咁樣咧磨一個十字出嚟。咁呢個步驟咧，就係俾佢之後用嚟焊接個刀頭用嘅。你見到嗰個機臂啦，就係做咗呢個步驟啦。完咗呢堆工序之後啦，轉嘴上面咧就有輕量氧化情況嘅，咁需要用到我手上呢啲沙啦去磨翻滑個表面。到最後啦，見到呢個好似輪盤咁樣嘅裝置咧，就係測試緊每支轉嘴嘅同心率啦，確保每支嘅品質準確，唔得咧就會被篩走噶啦。咁最後咧就等待包裝出貨啦。好啦，去到最後啦，咁我哋非常多謝 Hilti 嘅邀請啦，可以同到世界各地咁多嘅朋友一齊聚首交流啦，咁啊機會咧就好難得嘅。咁我哋見到啦，入邊有好多新嘅機科啦、新嘅技術啦，或者新嘅嘗試嘅。其實咧，呢樣嘢不論啱定唔啱香港用啦，其實都唔係我哋嘅重點。最緊要我哋都希望觀眾知道呢個世界發生緊啲咩事，一齊進步。大丈夫，大丈夫。